好多香港嘅街坊啊，叫我搵呢啲商場上蓋，交通又方便，而且咧仲要低首期個屋苑，咁呢度啱晒你啦！我而家身後呢個位置有成3000平方米嘅商業體，你見到咧呢度 KFC 同埋有啲食肆咧，而且樓上仲有 KTV 電影院同埋有大型嘅超市已經全部開業晒啦。咁你過到嚟呢邊生活就係非常之方便，一站式解決你生活所需啊！再望一望後邊呢度咧，就係翻去香港嘅巴士上巴點啦。呢度咧係要翻到太子灣係個半鐘嘅。咁如果我哋要揸車嘅情況底下咧，係半個鐘可以上到港珠澳大橋，個零鐘就翻到去香港噶啦。而家講緊係1萬蚊就可以上回呢個屋苑。咁究竟示範單位係咩情況咧？我哋上去睇一睇。上到嚟你屋企啦，呢個係1000尺做到3房2廳1衛嘅單位。首先入門口呢個位置就係廚房啦，見到個廚具同埋3件套都係直接送到俾你噶。嗱，入嚟再睇下客廳同埋飯廳，好寬落嘅18米長嘅呢個客廳嘅話，再加呢個飯廳咧，係可以坐到10到人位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而且呢個開間嘅話咧，望出去嘅話就係呢個無遮擋嘅城市風景啦。望到出去嘅咧就係西江嘅位置啦。再睇翻嚟我哋呢邊嘅休息區啊。休息區嘅話咧，係做到一個3大嘅房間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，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加個衣櫃都完全足夠空間嘅。咁呢個兒童房嘅話咧，就係採光非常之充足，可以做到270度嘅呢個玻璃採光啊。呢度嘅客房咧，直接送你一個180度嘅大飄窗啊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公共衛生間咧，係做到乾濕分離嘅。示範單位就已經睇晒啦，呢個單位非常之抵啊，只需要1萬蚊首期就可以攞低佢，而且係全屋大精裝修，拎包就可以入住啦。咁揾 Amanda 買樓仲有咩着數咧？送你契稅啦，同埋維修基金嘅。有興趣嘅朋友點擊視頻下邊嘅 WhatsApp 聯繫我，發一套詳細嘅資料俾你啦。我係灣區 Amanda，帶你輕鬆置業。